日去邊度啊？咦，我哋今日去元普街啊！元普街有咩睇㗎？元普街咪就係香港好出名嘅雀仔街咯。咦，咁有咩特色㗎呢邊？有咩特色？我哋不如睇下點樣去啦。我哋過嚟睇下呢個牌。我哋行嗰邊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出發下。支嘢飲先。你仲掛住飲嘅？快啲行啦！乜嘢啊？好啦，好嘢啊嘛！又得，不如我哋去揾下。我係一般嘅，不如我哋去揾下有冇我哋自己好啊！袋仔啊！雞尾啊！哎呀，好啊！雞尾啊！嗰啲雞尾靚啲喎。同埋已經開始啦。黑腳啊！
度睇雀仔㗎。仲有啊，有一件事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，我哋身上有愛情鳥啦，同埋雞尾雀仔咧。如果對呢件衫有興趣嘅人咧，可以喺下面 description box，我哋放咗條 link 喺下面嘅，咁入邊就會有更加多嘅資訊同埋其他款式嘅衫啦。係啊，同埋假如咧大家中意條片嘅朋友就可以訂閱呢兩個嘅 channel，同埋請你哋就可以再俾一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係啦，訂閱呢兩個 channel 可以關注更加多最新消息。好啦，咁啊，記住 share 俾你個 friend 睇，同埋中意同唔中意都要 like 咗呢條片佢。拜拜。幫我哋去邊啊？嚇死我啦！我哋今日去元普街啊！邊度嚟㗎？睇個牌啦，元普街，我去元普街喎。係，好出發，去邊啊？嚇死我啦！我哋今日去元普街啊，乜你唔知咩？喺邊度㗎？元普街咪就好出名嘅雀仔街咯，你睇下呢個牌。邊個元普街啊？係啊，就係我哋俗稱嘅雀仔街，喺呢度入㗎。我哋而家出發啦！好啦，去啦。係啦。